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要講一個好好笑嘅成語故事。呢個故事叫做買櫝還珠。櫝就係木做嘅盒子，買櫝還珠講嘅就係一個楚國商人用木盒裝住寶珠去買嘅搞笑經歷。喺公元200幾年前，中國嘅戰國時期，有一個楚國嘅珠寶商人，佢有一粒好珍貴嘅明珠。呢粒寶珠咁珍貴，點樣先可以將佢賣到個好價錢呢？為咗吸引顧客，佢花咗好多心思啊！首先，佢用木蘭香木整咗個好靚嘅木盒，然後再用玉桂同埋花椒分上香味，再用紅色嘅玉石同埋翡翠裝飾到個木盒好華麗。個木盒整到咁華麗，入面粒寶珠一定可以賣到個好價錢啦！為咗將粒寶珠賣到更高嘅價錢，珠寶商人長途跋涉將寶珠帶到鄭國去賣。由於個木盒真係太華麗啦，好快就吸引咗好多人圍觀。有個鄭國人睇中咗呢個咁華麗嘅木盒，即刻就用高價將佢買咗啦。但係呢個鄭國人淨係中意個木盒，而唔係中意木盒入邊嘅寶珠，所以鄭國人就將粒寶珠還返俾個珠寶商人啦。珠寶商人同埋圍觀嘅人都好驚訝。吓？點解嘅？睇嚟呢個珠寶商人擅長推銷木盒，但係就唔太擅長推銷寶珠啦。小朋友，你哋話呢個珠寶商人嘅經歷係咪好搞笑呢？買櫝還珠呢個成語就係用嚟笑嗰啲太過注重外表，反而忽略咗真正價值嘅人。各位小朋友，買嘢嗰陣都要記住唔好淨係睇外表，一定要睇埋物件內在嘅價值啊！拜拜。